喂，大家好啊！今日嚟講 CWS 混元時施放嘅藥劑咧，要點樣去做一個 craft 嘅？咁首先咧，你見到我哋會好需要一條詞咧，就叫做 gain 1至3個 charges 咧，when you are hit by an enemy。咁我哋呢條詞咧，基本上我哋 CWS 啊嘛，會係咁俾啲怪打嘅。我哋就係總之就一頭咧就中埋落啲怪度，啲怪就係咁打我哋啦。咁我哋就不斷經呢個 flask 嘅 charges 咧，令我哋嘅藥水咧基本上係無限咁樣飲落去嘅，就會令到我哋4支嘅功能藥劑咧都會達到滿充能嘅狀況，跟住咧我哋再上一個呢個 instilling up 咧，咁佢就會自己飲噶啦。只要呢4支功能藥劑都喺我哋飲緊嘅情況底下啦，你見到就會免疫 shock 啦，跟住免疫 burning，跟住免疫 bleeding 同埋 corrupted blood。我呢條詞咧就會係喺出面度請人哋幫我用工藝體去打上去嘅，因為呢支咧係會最尾嗰條詞15% damage taken from his is leached as life during effect 咧，呢條詞係需要鑑定一支物教水叫做 Cinder Swallow 啦，先會有呢條詞嘅。去 POEDB 度睇一睇先啦，睇下我哋嘅藥劑係需要幾多咧嘅物等。咁我都建議大家咧喺做任何嘅 crafting 之前咧，都去 check 一 check 你需要嗰條詞係需要幾多物等嘅物品先可以去整到嘅，無論係藥劑或者係任何裝備嘅 item 都係嘅。OK， 嚟到 POEDB 呢邊啦，咁我哋就會撳 modifier 先嘅 modifiers， 跟住咧就會揾一個 utility flask， 跟住我哋就揾我哋需要嘅一條詞啦 ，hit by an enemy。咁呢邊咧就會 highlight 咗，跟住我哋撳入去，咁佢就會話俾我哋知。咁我哋想要最高3 charges 呢個咧係需要80物等嘅藥劑啦，咁我哋就會去買80物等嘅藥劑嘅。咁我呢邊咧就準備咗3支80物等以上嘅藥劑啦。你撳住 ALT 咧，對住啲藥劑咧，你就可以見到佢 item level 係幾多。咁你見到我呢兩支都係84啦，跟住呢度會有一支80嘅。咁我哋咧就係務求先使出我哋需要嘅 gain 3 charges when hit by an enemy 嘅詞先啦，我哋就會去 POEDB 嗰度呢個位。跟住我哋就會複製佢嘅前序，就係呢個 FLAGE 呢個。咁我哋複製完咧，我哋就擺落去洗。咁佢出咧，咁跟住就會幫我哋 highlight 噶啦。咁我哋就將支藥劑擺落去啦。跟住呢個 highlight item 呢度咧，就會打啱啱嘅前序。跟住咧就可以開始將佢點藍啦，就開始 spam 啲改造，即係直到佢 highlight 為止嘅。OK，你見到我哋呢邊就已經有第一支啦，跟住咧我哋第二支都一樣嘅動作啦。OK，呢個都一樣有啦，但係佢就會有條 suffix 嘅，咁我哋試下可唔可以無效走嗰條 suffix 啦，因為我哋需要上一個野獸嘅工藝。OK，成功咗，咁冇問題，我哋就繼續，因為我哋要留一條前序，就係我哋嘅經3 charges 啊嘛，咁後序咧我哋會上一個野獸工藝嘅，稍後就會帶大家過去點埋呢支先啦。OK，我哋有埋啦，咁跟住就無效嘅波，哎呀錯咗，咁我哋繼續。OK 有啦，跟住就再無效多次，就有啦，3支乾淨嘅底，跟住咧我哋睇下有冇呢個混礦先，我順便連呢個咧都洗到係最高85咧，想揾一支係比較，喂83啦，就係呢支，順便洗埋呢支嘅。搞掂，4支都係乾淨嘅底啦，你見到呢度，咁我哋就會前往秀源嘅，呢度會有一個免疫 shock 嘅，跟住咧就上去我哋呢支電礦嗰度，OK 就搞掂咗啦呢支，跟住我哋嘅冰礦咧就會上一個 bleeding，OK 就係呢個啦，又搞掂一支，OK 火礦我哋要上一個免疫 poison 嘅。OK，咁就搞掂咗啦。之後咧，我哋就會去 I out。咁我哋嘅運礦水咧，仲爭一條詞嘅。咁我哋就出去買就 OK 噶啦，就可以喺 TFT 度揾人啦。跟住就同佢講嗰條詞。咁跟住問佢有冇呢條詞，佢好似有嘅。跟住咧就等佢 craft 完，就俾佢講嘅通貨佢啦。呢個係需要 craft 上去嘅。跟住咧就搞掂啦。咁你
用完佢啲服務咧，記得 vouch 翻佢，咁就搞掂啦。住我喺 TFT 嗰度 vouch 翻佢，我啱啱就 vouch 咗一個，跟住就走得噶啦。然之後我哋咧就上一上自動嘅嗰個 instilling orb，咁就搞掂噶啦。跟住咧我哋就嚟到呢個 crafting bench 呢邊，咁就上一個就係 full，每一支都上一上，咁就搞掂我哋今日嘅藥水製作噶啦。咁其實呢4支藥水咧，對 CWS 影響都非常之大。講真，佢其實提供咗 poison 嘅免疫啦，跟住 bleeding 同埋 corrupted blood 嘅免疫啦，跟住又有15% damage taken from his leech's life 嘅，跟住咧又會免疫埋 shock。咁其實呢4支藥水對 CWS 嚟講係非常之緊要嘅。咁上一上佢就搞掂啦。你見到4支都係非常之舒服嘅。咁當你有多嘅 bubble 咧，你就可以點一點啲藥劑啦，令到佢 last 更加耐。你見到我依家呢支運礦嘅藥劑咧，佢而家係 last 6.5秒嘅。當我撳一下咧，佢就會多咗2% 嘅 Q 啦，然後維持嘅時間會耐咗嘅。跟住你就係攞呢啲 bubble 去點晒呢啲藥劑咧，全部點到20 Q 咧。咁首先係呢支運礦水咧，其實就咁搽咧，其實都要一啲嘅售價噶啦。但係我哋啱啱整咧就係好平啫嘛，只需要4隻黃色嘅野獸，跟住自己點少少蛻變石。你見我用呢4支咧點出嚟，都唔使消耗200粒，咁就點到呢4支啦。所以你見到咧，其實賣藥水嘅人咧係賺好多錢嘅。咁你見到我呢個火礦水都一啲，冰礦水又係一啲，冰礦水就可能100幾 C 左右。咁呢個又係一啲。咁其實你哋都可以試下整嚟賣嘅，絕對冇問題，一定賺嘅，基本上冇得蝕嘅啦。今日條片就去到呢度，希望我呢條片咧關於藥劑製作咧係有幫到你。咁如果有幫到你嘅話咧，都歡迎你留言俾啲建議我，又或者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多謝你嘅收睇，我哋下條影片再見，拜拜。